各位兄弟姐妹啊，今日我又來到咗新興一個鎮嚟探過好多年冇見嘅好朋友。我哋專門嚟帶到啲即係我哋湛江個特產過嚟啊，俾你哋大家睇一睇。強哥，哎呀，辛苦晒啦，辛苦。OK， 啊，嚟到山卡拉。哎呀，唔係山卡拉啊，專登嚟探探，嗱，俾你哋睇睇啦，啊，我啲湛江啲湛江特產係啦，過來。啊，三朋友咪咁咯，係咯，嗱嗰啲鮑魚啊，大隻啊，嗰啲大隻啊，啲鮑魚係咁大有咁大一個啦，四日最大個睇到個養雞場嘅供應庫噶嘛，哇，嗰啲鮑魚，崩種咯，嗱啲魚鱔仔、海蝦，太平嘅蜆仔蟹，睇到啦，睇到嘛？做朋友咪咁咯，係嘛？係咪做朋友，我哋就經常要來探一探，咁個朋友友誼先能夠長久噶嘛。